英中學嘅學生啦，我係華英中學嘅外科學同學啦。呢位係我係歐希仁同學。咁咧，我哋呢一個產品咧係一部冷氣機嚟嘅，呢個係我哋華英中學嘅同學去設計同發明嘅。咁我哋呢一個冷氣機有啲咩特別咧？佢係世界上第一部嘅雙水冷式嘅冷氣機。同平時嘅冷氣機有咩分別咧？就平時嘅冷氣機我哋會用雪種啦，而我哋呢個冷氣機咧就會用製冷片同埋水去做製冷嘅。咁製冷片呢度有4塊，咁製冷片到底係啲乜嘢咧？製冷片就係一塊一塊片啦，就白色呢塊。然之後當通着電嘅時候咧，咁白色呢塊呢一邊咧就會製冷，而我哋另後面嗰邊咧就會製熱。咁裡面嘅原理咧就係thermoelectronic effect。咁呢個 effect 咧就會將一邊嘅令到佢變凍啦，而家另一邊就會變熱嘅。咁當我哋呢邊有一邊變凍嘅時候咧，呢邊有2個水缸，一邊係凍水缸，而另一邊就係熱水缸。凍水缸裡面嘅水咧就會流過去我哋製冷片凍嗰邊，將個水雪凍咗之後咧，就會再經過呢個出風口個風扇嗰度。出風口風扇嗰度咧吹出嚟啲風，就因為有凍水經過咧，咁就會變凍嘅。咁而相反啦，咁後面有熱能啦，咁熱能咧就會帶去熱水缸呢度，咁經過熱水缸嘅水去帶走咗啲熱能，再喺後面有啲風扇啦，咁可以將嗰啲熱能再吹走。咁我哋呢部就有啲咩特別咧？可以留意到啦，其實佢真係好靜嘅，咁佢吹出嚟啲風咧都 OK 凍嘅係。咁呢個我哋呢個 product 咧就係 for 一啲比較細嘅家庭啦，或者係可能係一啲巴士站嗰啲站啦，或者係農屋嗰類啦。咁我哋係志在於，因為佢造價都唔係話特別貴啦，1300蚊到係啊，我哋就希望可以用低嘅成本啦，令到好多貧窮少少家庭或者係一啲細少少嘅空間都可以享受到一個舒適嘅冷氣空間。咁我哋仲有啲咩特別咧？佢真係會比較慳電啦。咁佢呢個慳電咧，其實就係一般冷氣機嘅1/5嘅電量啦。但係已經可以做到佢有1/4嘅製冷效果。咁既然係1/4啦，咁我哋因為就係做俾，可能你會話少嘅，但係因為我哋係做俾一啲比較細嘅空間啦，所以其實呢個已經係足夠㗎啦。咁佢最低嘅出風嗰個製冷咧係可以去到17度啦。咁17度可能對於基本上一般製冷雪種咧就可以做到13點幾度嘅。但係13點幾度咧，其實我會覺得太低啦。咁17度咧，其實係比較 OK 嘅一個溫度嚟㗎啦。同埋啦，佢對比一般冷氣機咧，就唔會有嗰啲出水嘅效果啦。咁嗰啲出水嘅效果，我哋就唔會話呢邊濕晒啊，或者會滴水啲咧，我哋唔使再擔心㗎啦。咁同時咧，我哋有一個上網控制嘅 system 啦。咁呢個上網控制 system 有咩特別咧？我哋喺呢一邊嘅。因為上網控制 system 嘅特別咧，就在於我哋可以通過網上去控制呢部電腦呢部冷氣機嘅開關啦，同埋佢嘅溫度。咁例如我哋喺街啦，我哋想早少少開咗佢啦，咁我哋可以上網啦，就開着咗呢部冷氣啦，然之後校好嘅溫度，咁我哋一返到去咧就可以享受舒適嘅空間啦。好啦，咁就我哋 present 咗咁多，多謝各位。好啦，咁我回應翻你嘅問題啦。咁我哋呢個冷氣機咧，的確可以放喺啲比較車度嘅。咁我頭先都講過啦，上網控制 system 啦。咁呢個 system 我哋可以喺一啲其他地方咧，就控制呢個車嘅冷氣開啟啦。咁我哋就自然可以開車嗰陣時，一入到去就唔識就可以享受啲凍嘅空氣啦，而唔會咁熱啦。我哋呢部冷氣機咧係 for 一個，因為講過係比較細嘅空間啦，其實基本上都係80尺到嘅。咁所以我哋就會話係一啲巴士站啊，一個汽車啊，或者係一啲農屋啊、劏房之類嗰啲地方啦。咁所以就因為咁，我哋呢個如果開着咗咧，佢大概15到20分鐘度咧，就可以將嗰個空間就變到去降咗溫啦，去到17度咁多噶啦。咁希望呢個解答。咁啦，我哋呢部冷氣機咧，其實最細可以做到一個 A4 紙嘅箱咁大細啦。A4 紙嘅箱嘅大細咧，後出風嘅位啦，咁當然可以擺喺窗嘅出面啦。咁窗嘅出面咁咪可以將啲熱能吹喺出面啦，咁唔會影響到室內嘅溫度。咁A4 紙嘅 size 係一個我亦相對認為係比較細嘅 size 啦。咁你可以擺多1-2部都冇所謂嘅，咁樣我可以每間屋都擺一部啦。咁
安裝嘅條件啦，基本上都係一個室內一個離窗口位啦，都 OK 嘅。喺窗口嗰度啦，就擺一個冷氣機啦，一個凍風吹入嚟，然之後入面又熱風吹走。係啦。嘅宣傳單張啦，呢個字係 Gelo 啦，咁 Gelo 咧就係葡萄牙文冰咁樣解釋啦。咁佢呢個解釋就因為我哋係冷氣機啦，咁冰啊代表凍咁解啦，我哋就選擇咗用呢個字去代表嘅。咁呢個產品咧係我哋同學經過喺48屆 John School Science Exhibition 嗰度咧去創作出嚟嘅。我哋華英中學啦個同學咧就整咗呢個冷氣機。咁呢幅圖咧呢個咁嘅雪壺咧，其實就係我哋選擇出嚟一個吉祥物啦，我哋一個標誌啦。咁呢個標誌雪壺啊嘛，顧名思義就生活喺凍嘅地方啊啲狐狸啦。咁我哋覺得比較特別啦，可能代表到我哋冷氣機嘅意思啦。咁我哋就選擇咗呢個動物啦。咁然之後喺呢度咧，我哋就會講咗我哋呢部機係啲乜嘢啦，我哋嘅創作目的啦，呢個嘢係點樣運作啦，包括硬件同埋軟件嘅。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哋嘅設計草圖。同埋我哋一個網上控制 system 嘅一個界面啦。咁最後咧就有我哋可以對比翻其他冷氣機可以做出嚟嘅效果，我哋嘅性能嘅測試表啦。最後一個我哋有一個 QR code 啦，就可以連接去我哋嘅上網嗰個位置啦，可以睇翻上網睇下我哋嘅介紹嘅。咁我哋呢度有講明我哋嘅特色啦，咁佢就會可以供冷啦，可以供熱啦，靜音啦，咁佢同埋可以為我哋細小空間而設啦。基本上佢用啲電都好少啦，亦都可以做到開源嘅效果。唔該晒。